第八條 geometry 嘅題目，題目咧就俾咗個咁樣嘅圖我哋啦，然之後有啲嘅資料㗎，佢就話 SU 係平衡於我哋嘅 VT 㗎，咁即係話呢兩條邊嚟講咧係 parallel 嘅噃。好啦，然之後 W 咧就係 midpoint of ST，咁ST 喺度啦 ，W 係 midpoint，咁即係意味住話咗俾我哋知。SW 嘅長度就係等於我哋 WT 嘅長度啦，得唔得？好啦，跟住啦，我哋就睇睇 A part 問啲乜啦噃。咁佢就叫你證明三角形 SUW 係 congruent to 我哋嘅三角形 TVW 嘅。咁我哋寫低先，我哋要證明嘅嘢係三角形 SUW 就係 congruent to 三角形啦，就係我哋嘅 TVW 咯噃。咁即係話叫我哋證明啦。我哋黃色嘅三角形同我哋綠色嘅三角形嚟講咧，係 congruent 係全等嘅噃。好啦，咁我哋睇睇我哋點樣證明法啦。咁首先留意翻我哋個圖先啦。咁首先有兩條邊嘅邊長係一模一樣噶啦，題目話俾我哋知噶嘛，就係 given 啦。然之後啦，我哋應該咧就再冇一啲關於長度嘅資料啦。咁所以咧，我哋應該咧就要揾一啲嘅角度出嚟啦噃。揾角度嘅話，即刻就可以利用我哋嘅平行線啦，咁就會畫到兩個閃電㗎。第一個閃電咧就會係咁嘅模樣啦。咁所以啦，我哋就會有呢兩隻藍色角啦係一模一樣啦，就係 alternate angles 咯噃。有另外一個閃電嘅就會係咁嘅模樣啦。咁所以啦，我哋又會有另一對嘅紅色角咧係一模一樣啦，亦都係 alternate angles 啦。OK。好啦，剩翻嘅嗰一隻角嚟講咧就係綠色角啦，當然啦，大家會係一樣啦。咁呢兩隻綠色角一樣可以有兩個 reason 㗎，第一個就係我哋嘅 vertical opposite angles 啦，因為呢度咧係一個交叉啦，綠色角係大家嘅對角嚟㗎。所以就係 vertical opposite angles 啦。另一個 reason 就係話喺呢兩個三角形嚟講，我哋頭先已經證明咗藍色角同紅色角係一樣啦。剩翻嘅嗰一隻角必然要係一樣啦。Angle sum of triangle 咯噃。OK。好啦，我哋已經 mark 晒啲邊長角度邊啲係相等啦。跟住咧，我哋就睇睇點樣寫翻個答案去證明呢兩個三角形係 congruent 咯噃。好啦，其實咧我就會留意到啦，喺 ST 呢條線上面啦。綠色三角形嚟講咧，就會係有紅色角，跟住藍色邊，再加綠色角。對應翻黃色三角形嚟講咧，我哋咧 TW 亦都係乜嘢啊？紅色角、藍色邊、綠色角喎。OK，咁所以啦，佢哋咧就已經係足夠證明到啦，呢兩個三角形係互相 congruent 啦。個原因就係我哋嘅 ASA 咯噃。OK，好啦，我哋咧就順住次序咧，寫翻個答案落去先啦。先寫咗紅色角先啦，紅色角其實就係我哋嘅 angle 啦，就係我哋嘅 WSU 啦，咁就會係等於啦我哋嘅 angle 啦，就係我哋嘅 WTV 噶噃。OK，好啦，個原因係啲乜咧？紅色角個原因係 alternate angles 嚟噶嘛，咁所以咧就係 alternate angles 啦。然之後啦就寫翻邊兩條線平衡咯噃，咁就係我哋嘅 SU 啦，就係 parallel to 我哋個 VT 啦。OK，好啦，呢度咧寫翻好少少先。好啦，跟住啦，到下一步啦，就到我哋個邊長 S 啦。個邊長嚟講就會係我哋嘅 SW 啦，其實就會等於我哋嘅 TW 啦。點解呢兩條線個長度一樣啊？其實就係題目話我哋知 W 係 midpoint，所以呢兩條線嘅長度一樣啊嘛。即係題目俾嘅啦，所以啦個原因就係我哋嘅given咯噃。OK，我哋咧又寫低啦。好啦，到最後啦就係綠色角咯噃。綠色角大家一樣嘅原因係啲咩啊？直接寫嘅話就可以寫 vertical opposite angles 啦，係咪？咁所以啦，我哋就寫埋啦，我哋嗰個嘅 angle SWU 就會等於我哋個 angle TWV 咯噃。個原因嚟講咧，就係我哋嘅 vertical opposite angles。OK，我哋咧亦都係寫埋啦噃。咧就已經咧係可以證明到我哋三角形SUW 就係 congruent to 我哋嘅三角形 TVW 啦。個原因就係我哋嘅 ASA 咯噃。OK，好啦，我哋證明到呢兩隻三角形係全等嘅話，其實我哋已經咧係知道咗好多嘅資訊噶啦噃，就係話首先
我哋 TV 嘅長度係會等於 SU 嘅長度啦，係咪？咁啊，另外啦，我哋 VW 嘅長度就會等於 WU 嘅長度咯噃。咁啊，當然啦，嗰三隻角嚟講咧係一模一樣，我哋係一早已經係 mark 低咗啦。OK，好啦，咁三條邊三隻角完全一模一樣，咁我哋咧就係我哋嘅全等三角形啦。所有資料我哋亦都係 mark 低晒咯噃。咁啊得嘅話啦，咁就去 B part 嘅部分咯噃。咁啊 B part 嘅部分，咁佢就話啦，有個 X 點咧就喺 TW 上面，咁啊使得三角形 SUW 就係 similar to 三角形 VXW 嘅。好啦，咁啊 mark 咗 X 點嘅位置先喺 TW 上面啊嘛，咁我當住喺呢一度先啦，就係我哋嘅 X 點啦。咁啊然後啦，咁佢話兩個三角形係 similar 啊嘛，其中一個咧就係 VXW 噶，咁所以咧我哋咧就 form 咗呢個三角形先。我用翻粉紅色筆畫呢一個嘅三角形啦 ，OK， 咁呢個啦就係我哋嗰個三角形 VXW 啦噃。好啦，咁佢就會同我哋三角形 SUW 咧係互相 similar 噶 ，OK， 咁啊三角形 SUW 就係綠色三角形啦，即係話綠色三角形同粉紅色三角形係 similar 嘅。好啦，然後啦佢就話啦 SU 係57cm， 咁我哋 mark 低啦 SU 係57cm 嘅話，咁其實亦都話咗俾我哋知 VT 嘅長度係57cm 啦，係咪先？因為啦，我哋黃色三角形同綠色三角形係互相 congruent 全等噶嘛，我哋亦都係 mark 低咗呢兩條邊係一樣長度啦。好啦，咁然後啦佢就話 SW 就63cm， 咁即係講緊呢條邊嘅邊長啦。OK， 咁我拆咗嗰啲嘅 ASA 先。OK， 咁我哋咧就可以 mark 低啦 SW 係63cm 啦。咁啊亦都係話咗俾我哋知 TW 嘅長度就係我哋嘅63cm 咯噃。好啦，然後佢就話 WX 嘅長度就係我哋嘅7cm。OK， 咁我哋亦都係 mark 低啦。好啦，咁嚟到呢度我哋已經會知道啦。其實咧，我哋 TX 嘅長度就係乜嘢啊？就係我哋嘅63就係減7cm啦。OK， 就係我哋嘅56cm啦噃。OK， 咁啊跟住繼續睇題目啦。咁佢就話啦，叫我哋揾三角形 TVX 個 parameter 周界喎。OK， 三角形 TVX 嚟講咧，就係講緊呢一隻嘅三角形。咁啊，要揾呢個三角形嘅周界，咁其實首先就係要揾咗呢個三角形三條邊嘅邊長先啦，係咪先？好啦，咁其實我哋已經知道咗兩條邊嘅邊長啦。OK， 咁即係話重點嚟講咧，就係要揾埋 VX 嗰個長度喎。OK， 好啦，咁喺揾 VX 嘅長度之前咧，我哋寫低咗啊，其餘嗰兩條邊個邊長先 ，OK， 咁我哋呢度嚟講咧，就係話 VT 嘅長度其實就會係等於我哋 SU 嘅長度啦，就會係等於我哋嘅57cm啦，係咪先？好啦，然之後啦 ，TX 嘅長度係點揾出嚟㗎？其實就係我哋嘅 TW 減去我哋嘅 XW 啊嘛，咁所以啦就係 TW 減去我哋嗰個嘅 XW 啦，咁就會係等於我哋63啦，就係減去我哋嘅7cm， 就會係等於我哋嘅56cm啦。OK， 咁呢度咧答案咧就寫翻呢兩條邊我哋係點樣揾出嚟咯噃。好啦，咁到最後啦，我哋要揾埋個 VX 嘅長度出嚟喎，咁點揾法啊？咁當然就係要用埋我哋未用嘅資料啦，就係我哋呢個粉紅色三角形同綠色三角形係互相 similar 噶嘛。咁啊，兩個三角形係 similar 有啲咩特性啊？首先三隻角係一模一樣先啦。咁啊，另外啦，佢哋嘅邊長比例咧係相等嘅噃。OK， 好啦，咁既然我哋揾 VX 係屬於一個邊長嘅長度啊嘛，咁所以我會期望住就係利用邊長比例相等，揾到我哋個 VX 出嚟嘅噃。好啦，咁但係我哋首先要知道邊條邊打邊條邊先可以做一個正確嘅比例噶嘛。咁所以啦，我哋始終咧都係要揾咗啊嗰三對相同嘅角度出嚟先。咁啊，第一對嚟講咧，其實一早咧就已經 mark 低咗啦，就係綠色嘅呢對角啦。咁啊，然之後啦，我就會 mark 藍色角嘅噃，藍色角一定咧就係喺 X 點嗰一邊嘅噃。OK， 個原因係啲咩啊？個原因就係話啦，我哋喺 V 點嘅位置嚟講咧，藍色角係咩啊？黃色三角形嘅呢一隻角嚟㗎，而我哋粉紅色三角形啊喺 V 點嘅角度一定係細過藍色角㗎嘛，所以啦冇可能係藍色角㗎，咁啊剩翻一個可能性就係喺 X 點嘅位置嘅啫。OK， 好啦，咁我哋搞掂咗兩對角啦，咁啊剩翻紅色角嚟講咧，一定喺 V 點嘅位置啦，係咪先？好啦，咁我哋搞掂咗個三對角之後咧，
我哋咧就可以知道啦，究竟邊條邊長咧係對應邊條邊長，所以我哋就可以做個邊長比例出嚟咯噃。好啦，咁我哋目標嚟講，當然就係要揾我哋個 VX 啦，係咪先？我哋 VX 應該咧對應邊條邊長啊？咁啊 VX 喺粉紅色三角形嚟講就係紅色角同藍色角之間嘅嗰條線啦，係咪？好啦，咁啊綠色三角形嚟講，紅色角同藍色角啊之間嗰條線就係我哋嘅57cm 啦，所以啦 VX 嚟講咧就會係對應我哋嘅57啦，所以 VX 除57咯噃。好啦，咁啊然之後啦就會等於另一對嘅邊長比例咯噃。好啦，咁啊另一對邊長比例應該攞乜嘢咧？咁啊當然就係揾啲有數字嘅去計啦，係咪先？咁啊有數字嚟講，粉紅色三角形就係呢個 XW 啦，就係7cm 啦 ，OK？咁所以啦，我哋分子嚟講咧就寫個7先啦，然之後啦分母就要揾翻綠色三角形相對應嘅邊長。我哋呢個7cm嗰條邊長就係藍色角同綠色角之間嘅嗰條邊啦。而喺綠色三角形嚟講，藍色角同綠色角之間嗰條邊叫做 WU，OK， 咁我哋咧就 mark 低佢啦 ，WU 啦噃。好啦，咁但係而家問題嚟啦 ，WU 嘅長度我哋係唔知道嘅噃，咁變相啦喺呢條等式嚟講咧，有兩個 unknown，我哋 solve 唔到喎，咁點算啊？咁其實咧唔使驚㗎，因為乜嘢啊？因為咧我哋而家只係揾到兩條邊嘅邊長比例啫嘛，三角形有三條邊㗎。可能我哋揾埋第三條邊嘅邊長比例，可以幫助到我哋揾個答案咧，係嘛？咁我哋試埋佢啦噃。咁啊，粉紅色三角形剩翻嗰條邊就係呢個 VW 啦，係咪先？咁所以啦，就會等於我哋個 VW 啦。然之後除翻相對應嘅邊長，其實咧就會係乜嘢啊？就係我哋嘅63cm啦，因為咧大家都係紅色角同綠色角啦之間夾住嗰條邊，咁啊除63啦。好啦，咁啊 mark 完之後。咁你或者咧都會話啦，喂，而家我求其抽兩嚿嘢出嚟做一條等式嘅話咧，其實都係有兩個 unknown 嘅喎，咁都係 solve 唔到個答案嘅噃，係咪？咁但係你可能就 miss 咗一樣嘢啦，嗰一樣嘢就係乜嘢啊？其實我哋 WU 嘅長度係等於 VW 嘅長度噶嘛，係咪先？因為本身我哋黃色三角形同綠色三角形係 congruent 係全等㗎，咁即係話我哋呢個 WU 其實可以寫成 VW 㗎喎，係咪先？好啦，咁即係話其實啦，因為我哋嘅 WU 其實係等於我哋嘅 VW 㗎，咁所以啦，我哋就會得出啦7除以我哋嘅 VW 係等於 VW 除以63㗎噃，係咪？咁啊，跟住啦，兩邊一齊乘63同 VW 嘅話，我哋就會得出咩啊 ？VW 嘅 square 就會係等於我哋63乘7啦，係咪先？咁啊，一齊撳計數機咯噃 ，OK？咁啊，63乘7嚟講咧，就係我哋嘅441啦，OK？咁我哋個 VW 嚟講會係啲乜嘢咧？咁我就咁將個開方算啦，因為咧負數嗰一邊嚟講咧，一定就係要 reject 咗佢啦，因為呢個係長度嚟噶嘛，係咪先？咁啊，我哋就會計到 VW 就係我哋嘅21個 cm 啦，OK？咁我哋計到個 VW 之後啦，咁其實即係話咗俾我哋知啦，呢度嚟講 WU 就係21，VW 又係21啦，係咪先？咁我哋咧就有一個完全係數字嘅比例出嚟啦，OK？咁我哋就會好容易 solve 到我哋個 VX 啦。咁我哋嚟啦，咁我哋個 VX 除以57就會係等於7除以21啦，係咪先？好啦，咁即係話我哋個 VX 會係等於啲乜嘢啊？咁我哋撳埋計數機佢啦，就係7除21就乘57嘅，咁啊一撳之啊，原來咧就係我哋嘅19cm 嚟㗎啦 ，OK？ 好啦，咁我哋咧亦都係 mark 埋一個圖度啦 ，VX 係19cm。好啦，咁啊剩翻嘅嘢咧就係將啊呢個三角形 VTX 嗰三條邊嘅邊長加埋佢啫噃 ，OK？ 咁所以啦 ，the parameter of 我哋個三角形咧就係 TVX 嚟講咧，就會係等於我哋嘅57啦，加56啦，就再加19啦噃。咁啊，剩翻嘅嘢撳埋計數機啦，57加56再加19的話咧，原來啦就係我哋嘅132cm啦。OK， 咁我哋咧就完成埋 B part 嘅部分啦噃。咁啊，成條第8條咧咁啊搞掂咗㗎啦。